晨，喺搬到新加坡嘅香港人，今日呢條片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好重要嘅消息，咁就係關乎到我同埋屋企人啦，嚟緊咧會喺新加坡嘅一個短期同埋一個長遠嘅規劃嘅。咁就事緣咧1年多之前，我哋就遞交咗表格啦，就申請新加坡嘅 PR。咁呢度嘅 PR 咧同香港嘅 PR 咧係唔同嘅，呢一度咧佢有多一個 level 啦，叫做 citizen 啦。咁而呢一度所謂嘅 PR 咧，其實係5年咧就要 renew 啦。最近咧終於收到消息啦，係批咗嘅，耶！我哋咧係第一次申請啦，咁就一家三口就一剔過就搞掂咗啦。我都想講下咧，可能係最多人會問嘅幾條問題啦。如果你問我呢刻嘅心情係點呢？其實因為我呢2-3個月裏面咧，實在發生咗太多嘅嘢，例如啦，就係之前翻咗香港啦，跟住翻到嚟就係忙住去搬屋啦。如果你對於新加坡嘅租屋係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俾我知，咁我就可以拍翻一啲嘅片咧，去介紹翻我當中嘅過程、當中嘅辛酸、一啲嘅得着究竟係啲乜嘢嘢。咁跟住就係小 K 轉咗學校啦，呢一切嘅轉變咧，即係喺好短時間裏面就發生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心情咧，其實都係開心嘅，但腦裏面咧就諗住咗好多嘅嘢咯。同埋我申請嘅時間都已經超過咗1年，咁所以等待嘅時候咧都係好平常心，就係等咯，都冇乜嘢係可以做到嘅。咁有呢個好消息之後咧，我哋就真係可以係落實地去 plan 下，究竟嚟緊我哋有啲咩係可以去做嘅。首先，相信好多人都想知嘅咧，就係做 PR 同埋唔做 PR 嗰個分別究竟係啲咩嘅？咁我都可以 share 下一啲嘅 pros and cons 啦。第一個嘅好處咧，就係我哋係唔需要額外公司去申請一啲嘅工作簽證，我哋咧喺新加坡裏面咧就可以自由去揾工啦。咁呢個咧對於我哋去 plan 自己嘅事業啊，或者去轉工嘅時候咧，嗰個彈性咧就會更加大啦。就算係自由工作者都好啦，咁就由自己一個嘅名分、一個嘅身份咧嚟到去工作啦。同埋唔知大家知唔知啦？每一間公司咧，其實佢都有請 expat 一啲嘅 quota 嘅，咁所以我哋唔需要公司申請簽證嘅話咧，成件事就簡單好多，亦都係多咗好多工作上面嘅選擇啦。第二個大好處就係我哋買樓嘅時候咧，就唔需要俾咁多額外嘅 stamp duty 或者係 tax。外國人喺度咧買樓咧係真係俾超多嘅稅，係要俾多額外30%嘅。咁原來 PR 咧就係俾多5% 就 OK 啦，就係可以係買 condo 啦。如果你係買 resale 嘅 HDB 嘅話咧，咁就係做滿咗 PR 3年，咁跟住就係可以去買噶啦。一手嘅 HDB 即係 BTO 咁樣去買咧係未得嘅，係啦，要係做咗 citizen 咧先得嘅。所以如果你話有心喺度置業嘅話咧，個負擔就輕好多啦。其他一啲嘅好處，你真係可以自由咁樣出入境，因為嗰陣時咧，我記得我哋攞住 work pass 嚟到新加坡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有啲特別情況係要進出新加坡嘅話咧，係要攞 ICA 嘅 approval 嘅。咁而家就唔需要特別嘅 permission 啦。另外就係申請 PR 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包括埋你嘅配偶啦，同埋你嘅小朋友嘅。咁如果小朋友佢係達到咗入學嘅年齡啦，特別係小學啦，如果係 PR 嘅話咧，比起外國人嘅身份咧，係有一個高啲嘅 priority，係可以讀到本地嘅學校嘅。呢個真係好緊要，因為唔係每個 family 都會係想讀 international school 噶嘛。如果想屋企人啦係留喺新加坡度耐啲啦，咁係可以幫你申請一個 long-term visa pass。譬如啦，可能係個太太佢係生咗小朋友嘅，咁樣可以有屋企人嚟幫手照顧嘅話咧，就可以減輕咗好多前期照顧 newborn 嘅嗰個嘅負擔啦。同埋咧就會參與到 CPF 呢一個嘅 scheme，咁呢個就有啲似係公積金或者強積金呢樣嘢。譬如僱主啦同埋僱員啦都會係有一個 minimum 嘅 contribution， 係每個月咧就擺落呢個戶口裡面嘅。咁裡面咧個運用就係好彈性嘅，譬如係貨供樓啊、買樓啊、買保險啊，或者啲 health care 等等咧，咁其實咧都係可以喺呢一個 funding 裡面係可以用到嘅。亦都係會有一個高啲嘅 loan priorities。呢個幫到手咧就係如果買樓嘅時候咧要去借 mortgage 啦，咁去向銀行申請咧就簡單好多啦。同埋作為一個 PR 咧就係有資格係再申請 citizen 嘅，咁就住滿咗2年之後啦就會可以去申請噶啦。跟住就講下啲 cons 啦，即係作為一個 PR 咧係要留意嘅嘢。
PR 嘅第二代嘅男性咧，成年啦，即係18歲嘅時候咧，就係要去服兵役嘅，咁就係服2年嘅時間。其實呢個咧就冇話一定係唔好嘅嘢，即係都係一個訓練嘅好機會啦。咁啲男仔咧就會係遲少少出嚟社會做嘢啦。另外要留意嘅咧就係嗰個 CPF 嘅提取限制。如果你係想一個冧心咁樣攞翻晒成嚿錢出嚟咧，就要放棄 PR 啦或者 Citizen 咧先得嘅，因為佢都係一個強制性儲蓄嘅 scheme 嚟嘅，所以特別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就可能會覺得哇，點解我個銀行裡面突然間好似少咗啲錢可以用嘅咁樣？就因為呢嚿錢咧就已經去咗 CPF 裏面啦，咁你就覺得可以用嘅嗰個嘅 income 咧又好似少咗喎。同埋另一個諗到嘅咧就係我知道有啲朋友啦，佢哋本身嚟呢度個 salary package 咧，如果佢 expect 嘅話咧，其實係有多啲 benefits 嘅，譬如係有啲 housing allowance 啊咁樣。咁但係如果一旦成為咗 PR 之後咧，基本上公司咧就係俾翻一個 local 嘅 package 你啦，可能當中有啲比較 privilege嘅 benefits 咧就會冇咗噶啦，咁所以呢樣嘢咧就係要問定你嘅 HR 啦，就係有個心理準備啦。諗完以上嘅 pros and cons 之後咧，咁都係覺得 pros 係多過 cons 嘅，咁所以最後我哋都係決定咧就係申請咗 PR 啦。所以申唔申請咧，最緊要都係視乎翻你係需唔需要呢個身份係喺新加坡裏面啦，同埋你長遠嘅 plan 究竟係諗住點啦。第3條嘅 FAQ 就係咩人可以申請㗎，或者點樣申請㗎？咁即係你係攞住 Work Pass 啦，嚟到呢度住滿咗1年，跟住交咗稅啦，跟住就可以係填表格嚟到去申請嘅。呢個咧係一個最低嘅門檻嚟嘅，即係佢唔似得好似香港嘅永久居民咁樣，你眯埋眼住滿咗7年咧，就會自動咧就會有呢一個資格俾你㗎啦。其實呢個政府咧佢有一籃子嘅因素咧係會去考慮嘅，所以申唔申請到咧都真係有好多嘅因素係會影響到咯。有2個途徑啦，你係可以自己填表去申請啦。咁你都係可以揾一啲嘅 immigration 嘅 agent 咧，即係一啲嘅專家咧就幫手嘅。咁啲 agent 咧，佢哋就會guide住成個過程啦，即係 step by step 咁樣，係要填啲乜嘢嘢啊，提你要交啲咩文件啊，可能有啲嘢會幫你 draft 埋啊，咁就係一條龍服務咁樣就幫你申請嘅。睇下啲唔同嘅服務範圍啦。如果 touch wood 嗰次係申請唔成功嘅話咧，有啲咧就係包 appeal 1次嘅。我覺得咧，如果你本身嘅文件好齊全啦，亦都係有時間嚟到去填翻啲表格啊，睇埋啲嘅細節嘅嘢，係唔介意自己做多少功夫嘅話咧，亦都係經濟啲咧，係啦，咁就可以自己填表格啦。如果你話唔係，我真係好忙喎，亦都係想揾專家一次過搞掂晒，唔使煩嘅，唔介意俾一啲 agent fee 嘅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揾呢啲專家幫手啦。跟住呢條咧就應該係最多人咧會問嘅問題，而我咧都係唔知道個 model answer 嘅，就係點樣係可以增加嗰個嘅申請成功嘅機會咧？頭先我講過啦，呢度嘅政府係有一籃子嘅因素嚟到去考慮啦。咁其實就冇一個嘅透明度係講明俾你聽，哦，你係咪喺個 checklist 上面1至10達到咗之後就會即刻批俾你嘅咧？又唔係呢一回事喎。咁有陣時聽坊間嚟講啦，就係有一啲嘅唔同嘅因素啦。譬如咧，好緊要嘅係啦，就睇翻你本身工作嗰個性質，究竟係唔係新加坡係非常之需要、非常之渴求嘅。譬如就係 IT 啦，或者係 finance 啊、healthcare 啦，呢一啲嘅行業咧就聽得比較多，就係好需要一啲外國嘅人才啦嚟到去新加坡裏面工作嘅。有啲人講咧就係嗰個人工都有啲關係啦。咁一嚟咧就係代表咗你究竟係對於嗰間公司嚟講係有幾重要啦，同埋就一定係可以自給自足到啦，亦都係可以係俾到稅出嚟啦，係啦，都要係 contribute 噶嘛，唔係淨係齋剔噶嘛。咁都有聽過啲成功嘅例子去講咧，就係話如果你係成個 family 咁樣申請嘅話咧，就會係機會大啲啦，因為就會 show 到咧你係真係有心係留喺新加坡啦，同埋因為本身呢個地方嗰個出生率咧都係低嘅，我諗係同亞洲或其他好多啲已發展嘅國家一樣啦，係啦，都係面對咗一個同樣嘅問題啦。其他聽過一啲比較 optional 嘅咧，就係做義工啊、買保險或者係去一啲嘅慈善團體裏面咧去捐款嘅。咁呢一啲咧就係 show 到真係有誠意啦，係想留喺呢個地方裏面，係有個長遠嘅發展啦，同埋就係都會有個心咧嚟到去貢獻呢一個嘅地方。以上資料咧全部咧都唔係官方嘅，純粹咧都係道聽途說啦。咁亦都係從一啲成功個案嘅人嘅心得裏面咧就係節錄出嚟嘅啫。
大家有個參考咯。最後咧就講下我哋嘅動向啦。咁攞咗 PR 之後咧，我哋就會諗下嚟緊我哋會唔會有機會置業啦。不過咧而家啲樓價實在貴得實在太誇張，無論係租定係買都一樣。嚟緊都會有啲 video咧再同大家 share 多啲。住嘅地方咧亦要考慮埋小 K， 如果嚟緊佢入讀一啲本地學校嘅話，個校網係點咧？邊一啲嘅學校，邊一啲嘅區係 for PR 可能都會容易啲入到嘅咧？喂，呢個咧我真係好少呢方面嘅資訊。如果大家新加坡嘅朋友係啦，麻煩關於學校嘅資料咧，可以下面咧留言話俾我知。雖然佢而家咧只係讀緊 nursery 嘅班，但係咧好唔情願地咧都要諗定佢升學嘅嘢啦。同埋而家使唔使開始做義工嘅咧？真係好唔想諗。好啦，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咗一個咁開心嘅消息啦，同埋就係嚟緊嘅動向。繼續留意多啲我喺新加坡日常嘅 video 啦。如果啲咩題目係想我 cover 嘅話咧，歡迎可以下面咧留言話俾我知嘅。咁中意呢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通知掣 ，share 埋呢條片咧俾你嘅朋友 ，follow 我 IG 啦、Facebook 啦，到時有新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